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零啱冇間嘅空間。上一集咧就同大家講到咧protection braid 啦，即係鬢咗呢啲小辮子啦。咁就有人問其實點樣去鬢邊嘅咧？咁我今日都講下啦。好啦，咁樣為咗大家可以容易啲睇咧，我就用所有嘅頭髮去做。咁protection braid 入邊咧用最簡單嘅鬢邊啦，咁就係 three-part braid。three-part braid 咧即係話三條。係啦，用三條一齊去鬢。咁其實咧，無論你係織手繩定係鬢邊都好啦，做 braid 係啦，three-part braid 嘅話咧，其實就係三條線啦。咁樣好易睇啲，三條線啦。咁然之後咧就係側邊嘅擺去中間，係啦。咁然之後你就會見到有新嘅三條線啦，新嘅中間啦。咁然之後你就係不斷將左邊擠去中間，右邊擠去中間，左邊擠去中間，右邊擠去中間。咁你就會形成咗嗰個 braid 啦。咁頭髮嚟講咧，我哋首先唔使，因為係示範啦，唔使梳得咁靚啦。咁啊，你就將佢攞起咗之後咧，就分三份啦，係啦。咁平唔平均啊嗰啲咁咧就因為係示範咧，就唔好理佢啦。OK，咁而家就處理咗有3 part 頭髮先，係啦，第一 part，OK，最貼近自己心口嘅有一 part，咁然之後剩低呢度咧。你就將佢分一半啦，OK？咁我會稱之為最出邊呢一 part，中間呢度有一 part，係咪？咁同埋最近心臟嘅呢一 part，咁而家你有3 part 啦。咁我頭先話將最出邊嘅擠入嚟中間啊嘛，而家最出邊咧就係呢一度啦，係啦，你手指呢一個，咁你將佢擠入嚟中間，係啦。咁你想啲頭髮整齊啲咧，咁你就可以梳下去啦，係啦。就整緊少少啦，係啦，已經有個，哎呀呢度咁樣，係啦，我哋唔好理佢住啦，示範啫。咁啊擠咗嚟中間啦，跟住出邊嘅擠咗嚟中間啦，係咪？而家有新嘅3條啦嘛，一條、兩條、3條，然之後將最近心臟嗰一個搭去中間嘅上邊，係啦，咁咧搭去中間嘅上邊即係點咧？你放咗呢一個中間。擠佢嚟，將近你心臟嗰個擠嚟中間，咁好啦。咁然之後，你就整實啲啦，將呢3條就掹實啲咯喎。咁你有新嘅3個部分啦，係咪？手指公呢度，同埋最近心臟呢個啦。OK，將最出邊嘅擠嚟中間。其實你咁樣咧，將佢擠喺手指公食指同中指中間咧，你就可以。你咁樣揸實佢一扭咧，其實已經係將最出邊呢一條擠咗嚟中間㗎啦，扭係啦。咁然之後你就用你嘅另外一隻手去接濟佢啦。好啦，我哋梳翻順啲頭髮啦。咁呢度又形成咗新嘅一條最出邊中間呢一條，係咪？你見到搭喺佢最面嘅中間新入嚟嘅呢一條，同埋最近心臟嘅呢一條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因為最近心臟呢一條要喺中間嗰條嘅上邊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通常咧就會又係啦，食指、中指夾住最側邊呢條，跟住手指公夾住中間嗰條，一扭，咁就扭到啦，又有3條啦，係咪？咁然之後又係啦，手指公、食指夾住中間呢一條，跟住。另外食指同中指夾住最開面呢一條向入邊扭，咁佢就自然咧將出邊嗰條帶咗嚟中間啦。咁好啦，到呢一邊咯喎，繼續中間嗰條係用手指公同埋食指夾住佢，跟住最近心臟嗰個咧就係食指同中指夾實佢扭。OK， 跟住呢度又嚟咯喎，食指、中指呢個係手指公 twist。入嚟，跟住呢邊咯，中間係手指公、食指，最近心臟係食指同埋中指 twist， 咁你就可以不停咁樣去 twist，係啦，咁你快咗之後咧，就熟咗就可以好似我咁樣，就係不停咁將佢搭落嚟中間，搭落嚟中間，搭落嚟中間，搭落嚟中間。就係咁啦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，拜拜。